玩 DS 征服時間12:00，9月20號星期，唔係9月20號星期五，又嚟啦！11點之後都11點鐘，我哋大堂密碼就改啦，因為上次即係我前幾日講到話，我哋大堂門口個密碼俾人披露喺互聯網，喺嗰個互聯網嗰度，跟住連到第三次。我記得9月14號嗰日星期六係咩天上遊行，咁但係警方反對咗之後，竟然有人出去遊行，但係當成班人去到眾富停低，因為前面近天上醫院嗰度一大班警察布防，並舉藍旗警告，話參與非法，而家參與嘅係非法集會，所以就要離開。所以基本上成班人就走啦，經銀座，跟住我翻，跟住我跑翻嚟之後，其實我都唔記得咗講。我望到我跑完步翻嚟之後，我做體能。在座掌上壓那裡，即是上面涼亭的跳高那裡，上面涼亭那幾埲牆，看到有人塗鴉什麼 Free Hong Kong in Ginza 的銀座，就說香港自由了，接著塗鴉之後幾天被人清理了，周圍都寫基本上我真的想說呢，即是經常我到深刻，我到很深刻那天經過眾富商場，看到成一大班人就聚在天橋那裡，罵那麼喊黑社會黑社會，但是心想既然你這麼憎社會，為什麼既然你這麼憎警察，為什麼你不去打他，即是只說沒有用，即是你做才是最實際的。依家太子站出口嗰、那個近旺角警署個出口，嗰只放鮮花個出口就封咗啊！跟住差已經半年啦，唔係已經半個月啦，講錯係半個月，半個月仍然都係一大批市民繼續衝出嚟，衝出嚟做咩咧？擺放鮮花。在太子站門口和那些祭壇那些東西不知道拜誰即是想到現在為止仍然都有人繼續衝出來，上次說過就是他們放鮮花是悼念831的死者，但是都說了政府的消防署跟著醫管局都說當晚8月31號粗龍進去太子站執法，冇人死過，但唔知點解個個話有人死，好簡單，睇Facebook 嗰啲謠言話有人死咗，而且群組又話早幾日經過太子站，望到死者嘅靈魂冤魂頭七，但我心諗，我覺得佢講呢啲有啲離譜嘅，因為。你冇理由會見到佢嘅靈魂，你係唔會見到嘅。呢啲又吹雞吹咁大嘅。所有都係嗰句，不如你睇清楚個現實，睇清楚個真相，先至落下定論。但係你。太子站冇人死，你放鮮花。如果咁嘅做法係
好似想咒人死一樣，即係話你快啲死，我放啲鮮花俾你，又成乜乜乜乜。多一句，冇人死過。越嚟越多人就去就喺好多個。很多港鐵站就跳閘，跟住俾好多人捉到。我有 IG 望到，暑假差不多完嗰時候，就有很多間學校都成立了呢個反修例關注組，就係關注新的情況。但係我成日都講一句，如果你講呢些嘢嘅話，咁你係咪真的咁關心嘅事？特別係我哋學校，所有人都話反送中，但係你心諗，你係咪真係對學？你係咪真係為學校？你係咪真係關心個社會？即係話，如果唔關，如果你淨係講呢個咁啊，咁你唔叫關心社會，你只係欺緊個社會嘅啫。所以基本上咁樣冇用嘅。但係都有一句。只要他們 Facebook 看到很多撐警的餐廳，他們都是不會去。都有一句，人家搞撐警集會，你又屌，跟住餐廳撐警那些小店撐警藝人撐警，你又屌，跟住清拆連龍牆你又屌，跟住話唱國歌你都屌，咁心諗嗰句你乜都屌，到底你對香港付出過乜嘢貢獻？即係唔係出嚟遊行幾，唔係出嚟搞幾嘢示威，就係貢獻。貢獻即係話一啲正面嘅影響。所以話根本就冇貢獻。